老公唔聽話，就煲呢個湯佢飲，飲咗佢就好聽話啦。因為今晚飲咗呢，佢勁我又勁啊！老婆，你嗌我執多個海馬湯做乜嘢啊？哎呀，你話腰骨痛啊嘛，咁我咪燉呢個靚湯俾你飲啦。仲有呢排啊，發覺你唔係幾對路啊，嗱嗱聲燉個靚湯俾你飲好唔好？個湯啊飲完之後啊，佢就覺得舒服噶啦。嗱，呢度飛咗水嘅排骨啦，放兩隻海馬落去喎，咁啊落埋啲黑豆啦、巴戟啦、杜仲啦。呢個黃精啊，男人食黃精啊非常好啊！加埋呢啲甘肅省嘅靚黃芪，仲要係菊花心嘅，就三蒸三製嘅靚黨參放埋落去，紅棗咧落3粒，跟住落2塊薑片，好加水落去就得噶啦。加埋呢個老黃酒落去啊，咁啊個老公啊，嘿勁勁嘅，加少少落去。老黃酒又有益啊，燉佢2個鐘。老公個湯燉好咗啦。哦，好啊。今晚飲咗佢啊，你啊犀利咯，嚟。哇，靚嘢嚟啦！啲杞子落去更加之靚啦，落埋鹽就飲得啦。嗱，落1羹鹽。老公飲湯咯。哦，嚟啦。嚟，靚嘢嗱，啲排骨燉咗好好食嘅，口感非常之正啊，好甜噶呢個湯。我都要飲翻碗啊，因為今晚飲咗呢，佢勁我又勁啊。或者口感啊，仲要非常之好飲啊！你知唔知呢個湯啊，飲完之後啊，呢嚿嘢又唔知幾好啊，樣樣都好啊！俾個小心心咧，耶！